喂，Hello，今日咧就講道啦，就想同大家咧講馬太福音第4章個頭啊。馬太福音4章1節去到第11節，咁我同大家講下發生咩事啊。咁馬太福音第4章咧就好開頭嘅，耶穌就未正式出道，咁嗰陣時咧佢就受到聖靈嘅引導啊，去咗曠野受魔鬼嘅試探啊。咁呢一度呢，我陣間先再詳細解釋。咁啊發生咗咩事呢？咁佢去到曠野之後呢，首先就禁食咗40日先，然之後呢就餓啦。耶穌係勁㗎，通常呢啲人呢禁食半日就餓噶啦，耶穌係禁食咗40日啦，然後就餓啦。即係你諗下幾驚人呢件事。咁好啦，跟住呢啲試探先開始喎。咁啊，趁耶穌肚餓，第一個試探呢就係問佢：喂，不如你將石頭變食物啦。跟住耶穌拒絕佢啦。咁佢用翻一句申命記嘅經文呢去否定佢。咁耶穌就話：人活着呢就唔係單靠食物嘅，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咁第一個試探啦。之後呢，魔鬼呢就帶佢入咗聖城，叫佢站喺聖殿頂嘅上面，咁啊叫耶穌跳落去啦。如果你係神嘅使者呢，你跳落去，天使會接住你嘅，唔使驚咁樣。咁耶穌呢就又再一次否定佢，咁佢就話唔可以試探主你嘅神。咁第三個試探呢，就帶佢去最高嘅山，俾萬國榮華去睇。咁我同佢講：喂，如果你拜魔鬼啊，咁呢我就俾晒呢啲嘢你啦。咁耶穌咧就省佢一鑊退去啦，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嘅神，單要侍奉他。咁咧就話淨係敬拜神呢就得啦，唔敬拜佢。咁呢件事咧就完咗啦。三個試探之後，咁個魔鬼走咗，有天使咧嚟服侍佢。咁個故事係咁樣完嘅。嗱，咁咧傳統釋經咧，無論係東正教啦、天主教啦、新教啦、其他基督教傳統咧，都係好集中火力咧講嗰三個試探，究竟係即係代表啲乜嘢啊？咁以藉此咧嚟去勸誡信徒咧，咁我哋咧都要留意呢啲方面啊，咁樣。咁固然就冇錯嘅，因為花筆墨好多咧都係描述緊啲試探嘅本質係啲乜嘢。咁我想講一啲我哋嘅 insight 係啲乜嘢呢？咁我哋查下經咧，就有人提出咗一點，就係講呢一段經文咧，主要嘅功能咧，其實係耶穌示範佢勝過試探，而唔係一種教育啊。個意思就係佢唔係好有一個功能咧，去話俾你知嗱，咁所以信徒咧你都要咁做啦咁樣。嗱，當然你會同我拗嘅，喂，冇理由嘅喎，明明係即係聖經寫得出嚟，咁啊當然係叫我哋做噶啦咁樣。嗱，我都唔否定我哋係可以跟住呢啲試探咧效法耶穌嘅。不過我都同意我教會嘅弟兄嘅講法，就係主要呢一度咧係展示耶穌勝過試探嘅能力嘅。咁我哋覺得呢段經文係講咩嘅呢？呢一段經文呢，固然係講試探，但係個試探嘅本質係乜嘢呢？因為呢，如果我哋要問一個問題就係，咁點解耶穌唔完全收埋晒所有神蹟啊？點解耶穌有時又會做，有時又會唔做啊？咁樣，咁我哋嘅諗法就係呢：耶穌喺呢一度選擇唔做呢，就單單係一個原因嘅啫，就係嗰啲嘢呢係撒旦叫佢做嘅，咁所以佢就唔做啦。其實就係咁簡單，即係冇咩特別嘅。嗰啲嘢撒旦叫嘅，耶穌就唔做啦，就係咁嘅啫。即係你問我有冇好重要嘅 message 呢？其實就冇嘅。但係延伸落去呢，就有趣啦。即係有時我哋喺度諗呢，為神工作啊，或者上帝嘅工作啦，有好多時呢，我哋就喺度諗我哋要做乜，要做乜，要做啲乜。但係我哋呢，卻係好少諗我哋唔做啦，我哋唔好做啦。
或者呢，我哋唔係樣樣嘢都要做啦。咁呢一段經文話俾我哋知呢，耶穌嘅能力呢，唔單止係佢可以做啲乜，而係佢可以好清楚咁樣知道佢唔做啲乜。咁我覺得呢一點呢，對我哋嚟講就重要啦。所謂試探係啲乜嘢呢？試探就係俾一啲誘人嘅原因，然之後問下你肯唔肯做啊嘛。嗱，咁樣講呢，講到咁白呢，咁啊一般人如果唔係太軟弱嘅話呢，咁都會可以逃避到個試探嘅。即係意思係我講到咁白，呢個係試探，咁你就梗係唔做啦，係咪先？係好正常啫。你知道嗰個係試探啊嘛。但係呢一度呢，就話俾你知啊，試探嘅本質呢，嗱，當然個經文呢就話嗰啲係試探啦，嗰啲係後見之明嚟噶嘛。而耶穌佢自己知唔知呢？耶穌應該都知嘅。咁但係魔鬼呢，佢冇話嚟嗱，耶穌我呢就要嚟試探你啦。嗱，首先呢就第一關咁樣，唔會咁噶嘛。試探一定係趁你弱嘅時候，趁你病攞你命，即係你冇邊飯就俾邊飯你噶嘛。你莫財啊就俾錢你咯，你冇女啊俾女你咯。你想要權力，你想要認同啊，咪俾認同同埋權力你咯。試探就係咁啊嘛。咁佢唔通針對住你已經有，你已經好多你唔缺乏嘅嘢去試探你咩？唔會噶。喺呢一度都係咁噶。佢針對住耶穌，即係魔鬼覺得耶穌想要呢一啲嘢，咁咪試探佢咯。嗱，所以翻到我哋呢都係一樣。我哋而家呢係喺一個乜嘢都有嘅時代。嗰個乜嘢都有呢，我唔係就咁隨便講嘅。我哋而家嗰種乜嘢都有呢，係突破咗以前嘅。我哋而家呢，連知識呢，甚至係超越我哋知識嘅知識呢，都係一撳就有噶啦。即係自從有咗 AI 之後，即係 AI 就幫人可以做到好多佢以前做唔到嘅嘢啦。資料嘅梳爬整理啊，一啲透過 AI 撳幾個掣有嘅創作啊，即係可以話呢，你諗到嘅嘢呢，你同 AI 傾兩傾呢，就會有噶啦。嗱，先唔好討論中間即係嗰啲道唔道德、抄唔抄嘢嗰啲問題先。即係我只係想講呢個世界呢，只係會所有嘢都越嚟越有，除咗咩呢？除咗自由。咁你會同我拗，喂，冇啊！而家先係最自由喎，而家係乜嘢都有喎，唔係而家最自由咩？我想講呢，正正就唔係咯。能夠 say no 先至係自由。耶穌能夠拒絕呢一啲正嘅嘢，耶穌能夠拒絕呢一啲咁吸引嘅嘢呢，即係呢個先至係所謂嘅自由，或者係真正嘅自由。即係我最近呢喺 Facebook 呢睇到個 post 呢，哇！我係覺得好講到我哋呢一個時代嘅。咁我覺得呢係有必要呢讀一讀出嚟，即係同大家分享下。YouTube 全部都係廣告， Spotify 全部都係廣告， Facebook 全部都係廣告， Pinterest 全部都係廣告，所有平台都用 AI， 每一次嘅更新都讓網站同埋啲 App 咧係更加糟糕嘅。YouTube 自動 AI 翻譯幾乎所有我想睇嘅影片，有時 Pinterest 淨係撈啲廣告俾我。快啲嚟體驗下呢一項新嘅 AI 功能啦！呢度有一個更新呢係會搞衰你部 notebook 嘅，呢度又有個更新呢係會搞衰你部手機嘅。你投訴手機有問題啊，不如直接換部新 iPhone 啦，哈哈！加入我嘅 Patreon 啦，加入我嘅會員計劃啦，每月繳費解鎖所有功能，升級會員解鎖更多特權，訂 Netflix、訂迪士尼、訂 Amazon、訂 My Video，
此內容喺你嘅國家唔可用，此內容已經被移除，此網站已經被關閉，此功能僅限蘋果裝置使用，你需要 WiFi 連線才能遊玩此遊戲，此 App 僅限蘋果裝置使用，你需要創建帳戶，我哋需要你嘅電子郵件以完成帳戶建立，我哋需要你嘅電話號碼以完成帳戶建立，我哋需要你嘅身份證號碼以完成帳戶建立。欲刪除帳戶請寄送電子郵件，刪除帳戶需要使用筆記型電腦。哎呀，我哋嘅資料庫俾 hacker 入侵，你嘅資料已經被盜取，你嘅資料從10年前曾經使用過嘅某個隨機網站被販賣，詐騙電話，詐騙電話，詐騙電話。呢一個呢，就係我哋而家享受緊嘅自由啦。我哋有第二種自由嘅，就係 say no 嘅自由。嗱，講咗咁耐呢，我 advocate 啲乜嘢呢？嗱，咁呢個呢，就已經同段經文呢有少少唔關係啊，即係我必須要喺度 declare 呢一樣嘢。就係我最近呢喺度睇 Charlie Kirk 嘅書啦，因為我要準備讀書會。咁其中呢，佢有一個 chapter 呢，就係講即係斷網呢一樣嘢嘅。咁 Charlie Kirk 咧，佢作為一個經常都喺網上發布嘅人呢，咁佢當然係一個熟悉網絡生態嘅人，但係呢，佢係守得住呢，每個禮拜有24小時呢係完全唔掂手機嘅，就淨係陪屋企人。咁呢一點我佩服啦。咁佢講啲乜嘢呢？佢其實大概呢都係同頭先我啱啱讀嗰個 post 咧，係有異曲同工之妙。佢就係覺得而家網絡根據佢嘅講法啦，即係而家網絡世界咧，基本上咧係俾嗰啲 woke 人咧係霸佔咗好多嘅。咁你越上得網多咧，你 expose to 呢啲嘅資訊，你同呢啲人拗，或者咧係你即係會俾佢哋洗腦嘅機會係越大。咁所以咧，佢就勸人去唔好上咁多網啦。咁另外當然就係斷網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做更多嘅嘢啦。咁我諗唔知係因為我認同佢啊，定還是真係開始越嚟越多人講，定係演算法啦？咁我最近咧都睇咗好多 post 咧，係講唔係淨係講斷網，佢係講悶啊。對於人類嚟講係好重要嘅。小朋友點解搞到咁唔開心、咁 depress、咁多專注力問題呢？唔係因為讀書壓力大，係因為 YouTube， 係因為嗰啲好快嘅 image， 即時可以 swipe 走嘅 video， 越嚟越快嘅網絡生態，令到佢哋即係嗰啲多巴胺呢越嚟越唔滿足，咁最後就導致佢哋好抑鬱啦，咁樣有好多小朋友都係咁，所以呢，就我都睇咗啲片呢，係advocate乜嘢呢？係advocate呢，人要悶啊！咁呢度呢，同經文有少少脫離，不過我想講嗰個異曲同工嘅地方就係乜嘢呢？我哋呢個時代最唔欠缺嘅呢，就係五花八門嘅娛樂啦、資訊啦、產品啦、服務啦。呢啲嘢係一啲都唔欠缺嘅，我哋只係欠缺真正嘅自由。真正嘅自由就係向呢啲嘢 say no 嘅能力。咁就我都知係好矛盾、好吊詭嘅，即係我又要唱衰互聯網，但係我又繼續喺 YouTube 出片。不過呢一點呢，Charlie Kirk 都係咁嘅，佢話佢都冇辦法。但係都需要不停咁樣 post 片，散播佢想散播嘅嘢。咁呢一點我都係一樣啦。我有我想講嘅嘢，我有我覺得重要嘅嘢，所以我都係要透過網絡去講。咁網絡本身中性嘅，咁翻嚟啊。咁我哋係可以點呢？我諗呢，一個人做係好困難嘅。所以我想多啲人一齊 practice，
即係當你知道呢個世界唔係得你一個斷網，唔係得你一個唔上網嘅話呢，咁我覺得係會容易啲嘅，同埋多啲出嚟咯。唔好淨係活喺自己嘅 screen 裏面咯。咁我分享下我而家係點啊？我而家呢就鎖 app 嘅。咁我每逢夜晚10點去到朝頭早7點半呢，基本上呢，除咗必要救生用嘅 apps 之外呢，咁其他 apps 基本上我都鎖晒嘅。我可以同你哋分享下我放生嗰啲咩 app 嘅。銀行啊、八達通啊、搭車用嘅 app 啊、地圖啊、電話啊、短信啊、WhatsApp、Telegram 係咁多啫。咁因為冇辦法，有時工作緣故，或者好多嘢要交代，咁 WhatsApp 同 Telegram 都仲係要俾佢哋半夜都 active。不過我就冇乜所謂，因為都唔係話咁多人揾我，咁所以就係咁啦。咁其他 app 咧就鎖住晒。咁就要第二朝先用得嘅。咁而我對於某一啲 app 呢，我每日都有限制嘅。我每日呢睇IG 同 Facebook 呢，夾埋只可以睇半個鐘嘅啫。咁所以係咁以碌下碌下呢，就碌到夠鐘，咁就冇噶啦。咁當然有時我開電腦開住個 Facebook 都會嘅。咁但係因為即係好得意噶，我而家用 Facebook 用少咗好多啦，咁變咗呢，我 Facebook 啲 post 呢都係好悶啦，好冇新意啦，同埋好多廣告啦，咁所以我都唔係好恨睇嘅，即係間唔中見到啲嘢就 share 下啦。即係我唔覺得呢一刀切係好有效，所以呢一種佢已經變得冇趣啦，咁你咪自然會放棄咯。即係我對 IG 都唔係好留戀嘅，因為我冇乜點經營嘅，中意就 post 咁樣，即係都係好隨意咁樣咯。咁而我覺得離開咗 internet 之後呢，即係唔係完全離開啦，遠離咗 social media 之後呢，咁我覺得其實都冇乜嘢嘅喎，個人係 OK 嘅喎。咁所以我係真係睇翻多啲書嘅喎。咁我而家仲 practice 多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同我仔呢都唔攞電話入睡房嘅。我哋個電話呢，夜晚瞓覺呢就擺喺廳嗰度插電，我哋喺房呢擺翻個鬧鐘就得啦。兩部電話都喺廳插電，夜晚唔使聽歌啊。我哋夜晚睇一陣書呢就眼瞓噶啦。咁通常佢瞓着咗呢，我就會再睇多陣書咯。咁所以我會抄翻啲舊書出嚟睇啦。咁我都會睇我嘅電子書嘅，咁我用個 e-reader 繼續睇啦。咁睇 e-reader 同睇手機係好唔同嘅，睇 e-reader 同睇書個經驗接近好多。咁呢個就係我而家 adapt to 一個比較少啲social media 嘅生活啦。咁我覺得其實係好嘅。咁我覺得我個人係越嚟越多重掌翻我自己嘅。咁當然喺生活其他方面都繼續需要努力啦。咁好多生活嘅嘢想discipline 啲，再 discipline 啲，再 discipline 啲。咁但係習慣係一樣好公道嘅嘢嚟嘅。你越 practice 呢，你會做得越好，同埋你會越中意做。唔好嘅習慣你越遠離佢呢，佢又會冇咗嗰種咁致命嘅吸引力嘅。咁所以今日就歡迎大家講下，你其實可以點做呢？你有啲咩諗法呢？你有啲咩可以減呢？咁就歡迎分享下。拜拜。